從未相信命運這是天意，只知道自我世界有苦惱。那俾我掌聲，陳奕迅，Eason in Love，Eason in Love，Thank you。我以為要即係咁出嚟講嘢先，但係你知今日唔係好多時間俾你講嘢嘅，係大家都知佢一講，佢可以半個鐘頭、1個鐘頭咁繼續講落去㗎。我本來諗住攞住你哋所有嘅碟出嚟，你真係有喎呢啲，我真係有你碟㗎，全部已經講嘅時候，有啲碎咗啊，即係嗰啲嘅絲嗰咧嗰粒嘢碎咗，即係但係唔阻你住，等你做埋晒 show 先，我真係想留意一下。我去你屋企 poster 就冇啦，我未去到佢哋咁大啦。但係都係真係買碟支持，真係好開心，好開心。係。你最憎？我唔好講真，唔係講真嘅。真係好似話你好似唔係，我唔係好高興嘅。我係有比較3個之中咧，就呢個我監製啦，曾經做唱片監製啦。呢個就唔使講啦，呢個 Run 一身機係我。咁咧。就係唔中意瘦蜢蜢最瘦嗰個咯，唔係你問我意思啊？唔係，總之佢，因為佢搶咗我劉小慧，我係唔妥你一排㗎，你唔覺嘅咩？嗰陣時即係喺電視台化妝間，我特登同佢兩個打招呼，避開㗎，我知啊，收到㗎，你房裏面有佢嘅 poster 啊嘛，我先問佢 Eason poster 啦，我咁想。Eason，你一場上到嚟咧，我有少少禮物送俾你嘅。我知你好中意咧就打網球嘅，咁呢我買咗一個球，哇！呢個俾你。哇！中唔中意啊？呢個郭文輝設計嘅喎，靚喎，好嘢喎，好嘢，好靚㗎，好突然喎呢張，有禮物，有食有的喎。你打網球先，頭先啊，劉小慧個女。春係咪春卷？蛋卷。喂，但係嗱 ，Eason 一場上到嚟，會唔會佢唱一隻歌你就放佢走啊？係咪應該要佢再咁俾多啲？俾我講少少，我想講嘢，我知道唔係我好快嘅，我知道要做你哋嘉賓咧。其實我一路其實好多㗎，我一路 go through 啲。你唔使你眼望周圍啦，我哋3個動喺度。係呢個都係一個好，我未試過做人嘉賓係做得咁亂嘅個心上聲。點啊？唱歌呢要俾3個試試。其實係咩咧？就係我一路諗咩歌，咁我點解揀頭先嗰隻？因為嗰隻我真係聽到喊嘅啱嗰隻歌。可能而家個世界嘅狀況各樣嘢咧，加埋個氣氛，我聽完即係好感動嘅熱嚟，係啊，好正嘅。頭先你3個爭啲搞喊我，我已經嚟緊㗎啦。我喊緊嘅你。唉，anyway 做 show 係咁㗎啦，又入翻去即刻，喂，好似咁，但係咁我就揀嗰隻之外，但係我真係唔使你哋講，一隻我係唔夠好嘅。我又要偷偷咁樣同你哋導演嘅監製佢唱咩歌，我就唔想撞咗歌。頭先嗰隻冇嘅，呢隻我唔理啦，因為呢隻咧其實我要講先，因為始終我同阿子咧，佢哋喺我99年嘅時候做咗有半隻大碟咧，佢特登幫我寫咗3隻歌，係佢話係挑戰，即講係咁講嘅。其實佢係我亦都係成日 set 啲特別嘅有挑戰性嘅嘢嚟令到我要進步啊！成日都個歌手。咁有一隻咧就係叫做，其實我本來想唱嘅，但係因為同佢兩個唔係好有關係，嗰隻好好聽，佢就叫快高長大。其實有心對你寵壞，每日朝拜，承受你挫敗，期望從此對我依賴，然後難以告別多一壞，但願這苦心從來未了解。多謝呢隻，你睇我唔使，我真係。
my head 嘅，因為太好，同埋我聽到哇啲好草蜢嘅歌，我哋仲喺度諗點樣唔可以咁草蜢咧？就喺耳邊細細聲咁唱，你哋少啲啦。從來未了解，好正嘅呢個嗱呢隻一隻，另外一隻咧就啱啱我自己個 show 有唱嘅，哇最長嘅歌名，我仲記得佢，我要整一個歌名係你呢一世人都最長嘅啦，暫時都係叫做如果這一秒鐘你跟我講你不愛我，係佢創造出嚟，好多人都知佢寫啲咁正嘅歌，唱咗啦。今晚我就好想借呢個機會嚟聽少少佢寫另外嗰隻歌。好，我唔講俾你，大家應該都識下，應該識，應該啩？唔會講咯，唔講啦。我有㗎，不過唱歌先啦。好，呢個聽日再講。